歡迎大家嚟臨今日由香港中華基督教青年會 Asia Organisation 辯論學會香港合作舉辦並獲得政府資訊科技總監辦公室贊助 ICT 校際辯論挑戰杯。本場為4場，第2場，辯題為戲仿作品應於版權制度下獲完全豁免。我哋好榮幸可以邀請到以下5位人士喺8名之中撥冗出席，擔當時事比賽嘅評分工作。第一位係香港大學偉倫堂辯論隊前隊員鄧永聰先生。第2位係香港樹仁大學中文辯論隊前顧問林守永先生。第3位係香港浸會大學中文辯論隊前隊員馮偉俊先生。第4位係香港科技大學粵語辯論隊隊員曾文漢先生。第5位係 ICT NetY 網絡大使蔡恩偉先生。現在簡介對賽雙方，正方加密柏語中學，主辯潘樂怡。第1副辯李曉輝，第2副辯曾志威，辯梁奕詩。反方天主教愛幼會蕭榮中學，主辯陳慧如。第1副辯梁美詩，第2副辯郭海文，辯林子清。比賽正式開始，先請正方主辯發言。你有4分鐘嘅發言時間。試咪。主席、評判、有方同學，在座各位大家好。唔知道大家有冇聽過《進擊的蝗蟲》呢一首歌呢？網絡上改歌、改廣告等嘅情況越嚟越普遍，喺社會引起咗熱烈討論。政府近年嚟亦都就喺版權制度下處理戲仿作品嘅問題進行諮詢。有人認為呢一啲被改過嘅圖片、歌曲等係侵犯咗原創嘅版權，應該受到版權制度規限，以保障原創者對作品嘅擁有權。但同時亦都有人認為呢一啲係創作，應該獲得完全豁免，包括佢哋嘅民事同刑事責任。而呢一個亦即係今日辯題所討論嘅內容。我方今日正立辯題主要基於以下2個原因。第一，戲仿係創作者嘅創作自由。其實戲仿究竟係啲咩呢？仿呢個字雖然好容易俾人覺得戲仿係抄襲，但事實上戲仿最重要嘅元素係在於戲字。所謂戲仿，就係喺既有嘅作品基礎上，借助原作嘅知名度或者係針對同象徵嘅事物，通過改編、轉化、再創作等嘅手段嚟表達一個唔同甚至係相反嘅意念，達到嘲諷、挖苦、滑稽或者係搞笑嘅效果。正如我一開始所提過嘅改歌、改漫畫等，呢一啲都係戲仿嘅形式，佢哋表達咗同原創唔同嘅意念，就好似《進擊的蝗蟲》咁。戲仿創作者借用漫畫《進擊的巨人》嘅知名度同類近故事處境，抒發對內地人嘅不滿，諷刺時弊。其實戲仿並唔係一件新鮮事，大家諗一諗之前逢星期5播出嘅頭條新聞，例如有一集《絕種好男人之絕地慶回歸》，戲仿者將原本係支持梁振英嘅片段喺當中加插某啲電視劇嘅場面，例如喺原片中主持人叫大家大喊3聲梁振英，我哋支持你，戲仿者就真係加插咗另外一個人嘅哭號聲，哇哈哇哈哇哈！影片從撐梁變為倒梁，諷刺梁振英，表達對佢嘅不滿。戲仿者喺已有嘅片段上加插自己嘅創作同加插自己嘅想法同創意，令戲仿嘅作品表達嘅意思同原片相反。由此可見，戲仿作品並唔係抄襲，而係一個再創作嘅新產物，係創作者行使創作自由而得嘅作品。請問有方同學，如果今日唔完全豁免嘅話，唔係扼殺咗創作者嘅創作自由咩？第2，戲仿係創意工業不可或缺嘅一環。13年，香港電影製作發人協會行政秘書長孫明達等業界人士普遍都接受戲仿，仲指出版權擁有人唔單止係原創者，同時亦都有可能係戲仿創作者，擁有雙重身份。香港動漫聯會秘書長溫兆倫都講過，漫畫創作者當日學漫畫嗰陣，都可能模仿過人哋嘅作品，佢
佢哋好多時候都會攞人哋嘅作品同埋啲政治人物嚟對搞笑㗎。漫畫係咁，廣告、歌曲、海報、電視、電影都可以係咁。由此可見，其實今日好多某部分人話要受到版權制度保障嘅原創，佢哋嘅作者都係要先經戲仿再創作。更何況唔單止一件作品嘅原創會被戲仿，一件戲仿作品亦都可能成為另一個被戲仿嘅對象，大家互相激發靈感，營造一個好嘅創作環境。如果今日有方唔完全豁免戲仿作品，創作者唔敢自由創作，減少咗交流，甚至出現如香港獨立媒體所指自我審查效應，妨礙咗創作表達自由，咁樣唔係會令創意工業嘅一環出現缺口，有礙創意工業發展咩？最後想請問有方同學，有方今日認唔認同戲仿係創作？如果有方認同嘅話，有方衡量豁免戲仿作品與否嘅標準又係啲乜嘢呢？多謝各位。正方主辯方嘅發言時間為3分55秒，冇超時，無需扣分。現在有請反方主辯發言。是咪？主席、評判、有方同學在座各位大家好。現時普通法國家嘅法律當中都冇為戲仿作一個定義，亦都冇將戲仿嘅作品完全豁免於版權制度之下。辯題中於版權制度下完全豁免，除咗有方所講係指豁免戲仿作品憑債同刑責之外，其實都係指緊所有嘅版權法都唔使去遵守。就例如好似如果今日我哋嘅辯題係學生髮型應於校規制度下獲完全豁免，咁有方同學無論係電髮、頭髮過眉等等，全部都會有得豁免，唔使去俾老師捉㗎。所有關於頭髮嘅法例嘅校規都唔使去遵守。而版權制度唔能夠係傾向任何嘅一方，係必須係必須平衡版權人同埋社會利益。我方今日衡量辯題嘅標準係睇下將戲仿豁免於版權制度下，能唔能夠平衡原創者同埋公眾嘅利益。而我方反對辯題主要基於以下兩大原因。第一，將戲仿作品完全豁免後，版權持有人失去追究嘅權利。即使戲仿作品係用作商業用途，對於版權持有人造成經濟嘅損失，亦都無法去追究戲仿作品製作人嘅法律責任，只係能夠由佢去使用該作品。世界貿易組織嘅與貿易有關的知識產權協議第61條就要求成員至少要為具商業規模嘅蓄意盜版案件訂定刑事程序同埋處罰。若果如有方同學所講嘅完全豁免戲仿作品法律責任，係咪要違反國際公約嘅標準呢？若果要將戲仿作品於版權制度下完全豁免，就唔能夠透過法律去保障原有人嘅利益。就算係利益受損，亦都無法申訴。若果原創人嘅作品意念被牟利嘅時候，有方同學係咪都要完全豁免，唔理佢係損害版權人嘅利益呢？第二，戲仿作品嘅定義模棱兩可，一般嘅市民難以去判別其作品係咪屬於戲仿作品，容易誤墮法網。喺決定該作品有冇觸犯法例嘅時候，係由法庭去視乎作品加咗幾多創新嘅元素，未必係睇下改動咗幾多個百分比，但係要睇下轉化度夠唔夠高，多唔多嘅創意。喺戲仿定義難有清晰標準嘅時候，想問有方同學，如果我喺普普藝術大師安迪華學嘅名作《金寶湯》隔離加多隻碗，上載去到互聯網發表嘅時候，咁又算唔算係戲仿呢？嗱，網民由3歲去到80歲都有㗎，但係唔係每一個人都有能力去判斷自己嘅作品究竟係合唔合乎法庭對戲仿作品嘅定義，有可能係犯咗法都唔知道。若然戲仿作品定義難有清晰嘅準則，又係咪要任由公眾去誤墮法網呢？最後想問方同學一條問題：將戲仿作品完全豁免，係咪原創作人嘅利益受損都無門申訴呢？多謝各位。
反方主辯方嘅發言時間為3分25秒，無超時，無需扣分。接住有請正方嘅第一副辯發言。試咪。主席、評判、有方台在座各位大家好。其實有方台出到嚟冇回答過我方嘅問題。究竟今日有方對於戲仿嘅定義係點呢？究竟佢係咪好似有方所講嘅蓄意盜版呢？佢究竟係咪一個創作呢？其實我哋可以見到，我方主辯已經清楚講出，戲仿在於嘅係可以有諷刺，加入自己個人新嘅意念。有方台今日所講嘅蓄意盜版，係咪真係我方所講今日辯題所辯論嘅戲仿作品呢？其實今日有方台就同我哋講最重要嘅就係投訴人原作者就冇辦法可以申訴。即係有方台嘅意旨係咪即係話非牟利就可以豁免呢？但係我想問有方台，如果係咁嘅話，點解非牟利就係豁免，牟利就唔係豁免呢？事實上，戲仿係喺已有嘅基礎上面創作成新嘅作品。既然佢哋係新嘅作品，創作嘅人自然有權處理自己嘅作品喎。跟住有方同學認為非牟利可以豁免，其實暗地裏係咪認為佢係唔係抄襲呢？咁嘅時候又係咪侵犯咗佢牟利嘅權利呢？今日有方台就同我哋講話，戲仿作品係會損害咗原作嘅利益，事實係咪咁呢？今日有方台究竟有咩實際嘅例子、數據證明俾我哋聽係會有影響嘅呢？今日有方同學其實可以見到喺美國1989年嘅時候已經有一個相類似嘅案例。當時有一個組合喺經典嘅舊歌《Oh Pretty Woman》裏邊加入改編，加入自己嘅元素，創作成新歌《Pretty Woman》。其後歌曲被版權嘅創作人申索。最後法院指出，因為原作同埋新作難以取代以前嘅市場同埋利益，即係話佢哋係唔會取代咗原作嘅利益同埋市場㗎。今日嘅戲仿作品，我方再次重申喺已有嘅基礎上面加入嬉笑、諷刺等等嘅元素，係新嘅作品。風格特點同原作都係唔同。正如知識產權署副署長梁嘉麗所講，會唔會取代到原作市場㗎？跟住有方同我哋講話原作人申訴無門，呢個係咪事實呢？今日有方同學之後又同我哋講話會影響啦。咁但係其實講到尾，我方今日之所以贊成辯題，最重要嘅係戲仿係全新作品，係基於對創作自由嘅尊重，以及對於創作工業發展嘅考慮。若果戲仿唔係完全喺版權制度下豁免，戲仿嘅自由將會被剝削，而創意工業嘅發展亦都會因為冇咗戲仿而難以有進步。有方同學見到今日唔豁免嘅話，對創意係有咁大影響嘅時候，點解仍然要一意孤行反對辯題呢？多謝各位。正方第一副辯方嘅發言時間為3分05秒，冇超時，無需扣分。接住有請反方第一副辯發言。試咪。主席、評判在座各位，剛才有方同學就不斷咁強調話點解今日完全豁免就係因為戲仿作品一定係全新嘅作品。有方同學點樣先為止全新嘅作品呢？我哋見到有方同學講嘅《Oh Pretty Woman》用嘅例子就係佢改咗歌詞啊嘛。咁有方同學，如果我10句歌詞入邊有一句用嚟改做諷刺嘅成分，去表達我對社會時事嘅不滿，其實又係咪叫做新嘅作品呢？如果我咁樣都叫做新嘅作品嘅話，我將佢賣俾市場用嚟出碟嘅話，咁呢一個咪正就係用咗原有人嘅意念去用作牟利咯。有方同學咁樣用作牟利的話，點解原作品嘅創作人都唔可以有任何追究，都要由得佢去作為一個豁免呢？
其實今日我哋都見到㗎，好多漫畫家係唔介意佢哋嘅作品用嚟俾人做戲仿㗎。但係問題就在於，如果你今日嘅作品俾人改到面目全非，並唔係表達初衷嘅時候，點解佢哋俾個作品俾人侮辱都要獲得豁免，都要去接受個作品俾人任意更改呢？作品版權持有人嘅形象受損啦，損害咗佢嘅利益啦，點解佢都唔可以接受？見到嗰個戲仿作品都係要俾人去獲得豁免呢？今日有方同學開辯嘅時候，好清楚同我哋提出話，其實如果我哋有戲仿作品嘅話，就能夠鼓勵創作。但係有方同學睇翻清楚啊，好似我方今日講嘅金寶湯為例咁樣，你將入邊加咗個碗入去，話呢一個其實係想諷刺今日安迪華海作品淨係講金寶湯，講漏咗金寶湯飲金寶湯時候所用嘅碗。有可能呢個戲仿作品啊，係咪真係加入咗諷刺嘅元素？係咪真係話唔會對版權持有人構成嘅損失啊？我哋今日見到好多例子，有方同學話唔會構成損失，但我見到實實在在嘅例子就係乜嘢呢？早幾年領匯有一個係活動係指叫人去懷舊嘅，但係佢哋嘅宣傳材料啦、佢哋嘅宣傳單張啦、海報啦，全部俾人改晒做粗口，結果領匯嘅活動要整個腰斬。有方同學呢啲咪正正就係我哋見到對版權原持有人造成嘅損失咯。有方同學你話要豁免嘅時候，點解唔俾翻一個追究嘅權利佢哋呢？我哋見到基本法亦都清楚指出咗啦，我哋需要係以法律保障作者喺文學藝術中所獲得嘅成果同埋合法權利。世貿亦都清楚指出咗，面對住版權作品嘅時候，你要豁免，一定係一啲特別嘅個案，一定係唔會對版權原持有人造成損失。有方同學你話要完全豁免嘅時候，面對住你違反咗國家應該做嘅國際責任，有可能不如你話翻俾我哋知點解仲係值得呢？有可能今日淨係睇豁免嘅時候咁單一，今日嘅辯題就理應唔成立。多謝各位。反方第一副辯雙嘅發言時間為3分06秒，冇超時，無需扣分。接着有請正方第二副辯發言。喂，試咪。在座各位大家好，我方嘅主辯，我方嘅一副都問過㗎啦。咁有方同學點解戲仿呢樣嘢嘅咧？佢唔係完全豁免嘅話，咁係部分豁免定還是完全唔豁免咧？有方一定逃避，其實佢背後嘅原因係啲咩咧？其實今日辯題雙方嘅爭拗點只係一個嘅啫。咁啲戲仿係創作定係抄襲咧？有方認為戲仿係抄襲，點解？因為佢用咗部分其他作品嘅片段，咁似乎就認為百分百自家製作就係創作啦。咁係咪咁咧？大家有冇聽過《給愛麗絲》咧？其實呢首係貝多芬嘅歌，亦都係陳奕迅嘅歌。陳奕迅係用咗貝多芬呢首歌嘅部分旋律，但係都加入咗自己嘅片段、自己嘅風格。咁究竟陳奕迅係咪就等於抄襲咗貝多芬咧？定還是呢個係唔同嘅作品？呢個係新嘅創作咧？有方同學再回應翻我方主辯嘅例子啊，進擊的蝗蟲究竟係咪有方所講喺金寶湯隔離加個碗，喺頭髮隔離加一條髮根咁簡單咧？我見到嘅係佢歌詞入邊將日文譯為新嘅元素，係針對中港矛盾嘅歌詞。佢講到水貨偷運翻上深圳，空處屙尿嚇窒路人，呢個正正係我哋香港人面對嘅處境。佢應該將水貨客塞滿上水嘅畫面鏡頭擺入去，而唔係用原片嘅鏡頭。咁呢個究竟係咪有創新咧？嗱，唔止一個㗎，譬如後面就講啦，香港遭人侵，到處有黃糞，必須阻止蝗蟲太過分。佢係針對緊之前網上面瘋傳有內地人喺街上面隨處便溺嘅相片擺上去，係同時喺音樂同埋影片之間都有創造嘅話，咁有位同學係咪真係10個入面改一個咁少咧？而更加重要嘅係去到最後係做一個好大嘅修改。原片嘅鏡頭入邊係點咧？係一班民眾喺城內邊揮到刀人去驅趕，係擊殺巨人。但係戲仿者就自行用電腦軟件係將功能密集嘅香港街頭重建，而將巨人改成巨大嘅蝗蟲，再用民眾揮動港英旗槍去擊退。咁呢個係咪真係好少嘅改動，甚至俾人認為係抄襲咧？有方今日有冇親身體驗過咩係戲仿？定還是佢咩都唔知嘅時候就同我講佢係抄襲，咁又合唔合理咧？
其實我哋知道嘅係佢換上好多自己嘅話題，換上好多自己嘅圖片，換咗好多自己嘅內容。就如我方主編所講，戲仿作品唔係單純嘅模仿或者抄襲，而係加入咗自己嘅元素，佢係一個模仿再創造嘅階段。今日用版權條例一個保護創作條例嚟打壓呢種創作，係咪一個合理嘅做法呢？有方今日一直對戲仿存有偏見，認為有奶就是娘，有仿就係抄，係有公平咁對待個戲仿呢？有方今日一直忽略個戲字，佢都冇理過究竟戲仿入邊表達嘅諷刺元素，佢就係話：哎呀，你用咗嗰個啊，你抄咗嗰個啊！咁究竟佢嗰個戲諷刺元素究竟係咪一個新嘅創作呢？有方不如你正面解釋啦。其實識戲仿嘅人就好似識太極咁樣，人哋一個作品打過埋嚟，我係經過轉化，係經過兜一個圈再諷刺翻佢。我傷害佢嘅唔係用緊佢嘅招式，而係我識得借力打力。既然係咁嘅話，太極係自己嘅創作，而戲仿都係自己創作嘅話，點解今日評評唔應該直立呢？多謝各位。正方第二副辯雙嘅發言時間為3分06秒，冇超時，無需扣分。接着有請反方第二副辯發言。主席、評判有分學在座各位大家好，今日同我哋講啦，其實戲仿係可以提升豁免戲仿啦，其實可以俾到更多嘅創作空間、創作自由呢啲二次創作者。咁點解完全豁免戲仿作品就可以俾到創作空間、創作自由呢？咁我哋今日唔係話完全要打壓戲仿，唔係話要收緊法例，而我哋嘅爭拗點喺完全呢兩個字度。今日我方唔係話完全反對戲仿作品，而係因為現時戲仿作品嘅定義太模糊，一般人難以界定。我哋貿然話完全豁免戲仿作品，會唔會誤導咗市民呢？嗱，再講啦，今日我哋係咪為咗提升戲仿創作空間，俾呢啲創作自由呢一啲公眾，就連犧牲版權嘅權益我哋都在所不惜呢？如果我哋今日連原創者嘅權益都保障唔到，我哋係咪保障咗公眾嘅創作自由嘅時候，我哋同時亦都打壓咗原創呢？今日有同學話創作自由好緊要啦，所以我哋就要完全豁免戲仿作品。咁同學咁嘅意思係咪話，因為我有創作自由啦，所以即使原作者唔中意呢一幅戲仿作品，認為受到侮辱啦，就算一個故事橋段，我講緊係除暴安良、正義嘅嘢，你喺入面講晒粗口醜化裏面嘅人物，作為一個原創人，我都只能夠接受，唔能夠去追究呢？係咪有同學有權用學校嘅影印機，所以就算用到影印機壞咗，學校都唔可以向你追究，你都唔需要賠錢呢？咁有同學話啦，其實戲仿作品係冇損害到經濟原創人嘅經濟利益。嗱，今日係咪冇人犯就代表我哋唔需要俾出一個清晰嘅指引呢？就好似考試咁樣，有同學你會唔會用紅筆做卷先？但佢嘅指引都講明啦，我哋要用黑筆啊或者藍筆去做，咁我哋係咪可以就刪去呢一條指引呢？今日同學問我哋啦，有冇更好嘅方案去代替呢個完全豁免？其實今日有同學好轉移視線啦，我哋今日係咪一定要一個更好嘅方案先可以反對辯題？我哋可以見到嘅係完全豁免唔係一個最好嘅方法，完全豁免之下，同樣亦都剝奪咗著寫追究權利，加上現時香港戲仿作品嘅情況係咪非完全豁免不可？完全豁免戲仿作品嘅可行性有幾高呢？請有方同學把握餘下時間論證。其實今日有同學嘅立足點係真係好細。今日同學話啦，為咗二次創作人嘅創作空間，你戲仿作品係理應獲完全豁免。但係我哋今日係咪非完全豁免不可呢？點解我哋一定要損害版權人嘅利益先可以保障二次創作人嘅權益？今日我哋係咪就係冇一個可以平衡兩者利益嘅方法呢？既然豁免，已經完全豁免戲仿作品，佢唔係唯一嘅解決方法，同時唔係最好嘅方法嘅時候，點解今日同學仲要固執己見，為反駁而反駁呢？因此今日辯題理應不成立。多謝各位。反方第二副辯雙嘅發言時間為2分53秒，冇超時，無需扣分。現在進入台下發問嘅環節，每隊共有3次台下發問嘅機會。由於雙方都有3名嘅台下發問員，故此每名嘅台下發問者均只可以發問1次。而請台上嘅辯員注意，每名嘅台上辯論員亦都只能夠回答1次嘅發問。3次嘅提問之中，質詢提問嘅對象必須為對方嘅辯論隊。台下發問員必須發問，否則對方可得該題先滿分及發問者得0分。
台下發問者冇權指定任何一個辯員回答。每位台下發問員喺法定時間完結前15秒計時將會鳴鐘1次，以示發言時間即將結束。喺法定時間終止嘅時候會按鐘2次。示意台下發問員必須立即終止其演辭，如不終止，主席將立即終止其演辭。喺任何台下發問完結後1分鐘，計時將會鳴鐘1下。示意準備時間結束，主席將要求對方嘅辯論員必須派出1位隊員答辯。現在先請正方作第一次嘅台下發問。我哋都好易接觸到戲仿㗎，好似頭條新聞、全家福、綠秀等都有戲仿嘅成分。但係若果按有方同學嘅邏輯，咁有呢啲節目係咪都應該冇得豁免要俾人告嘅呢？多謝各位。反方有1分鐘嘅準備時間。準備時間結束，請反方答辯。主席、評判有方同學在座各位，大家好，好多謝剛才有方同學問題啦。但我今日講緊嘅唔係話要完全打壓戲仿，而係喺我哋考慮應唔應該完全豁免戲仿作品嘅時候，我哋應該考慮嘅唔單止係呢一件作品屬唔屬於戲仿作品，而係其實我哋係咪淨係單考慮佢係咪屬於戲仿已經足夠呢？甚至我哋唔需要考慮呢一件戲仿作品有冇侮辱到原作，我哋係咪唔需要考慮戲仿作品有冇損害原作嘅經濟收益呢？即使我哋有侮辱到原作啦，有損害到原作嘅經濟收益嘅時候，原作者係咪連追究權利都唔可以有呢？如果我哋係刻意去告其他人嘅作品，就冇人中意。其實如果我攞呢張相啦，佢畫弧貼眼啦，我再攞去貼喺街度，你會唔會開心呢？因為有啲學連戲仿嘅定義都釐清唔到嘅時候，貿然就話要完全豁免戲仿，其實算唔算係誤導緊市民呢？多謝各位。現在有請反方作第一次台下發問。試麥。主席、評判、葉分學在座各位，大家好。正如我方一副所講，除咗國際版權公約同埋世貿協議等，根據基本法第140條，政府係要以法律嚟保護作者喺文學藝術創作入邊所得到嘅成果同埋合法權益。咁而家想問翻有關同學，如果有人佢做咗會損害版權自由利益嘅戲仿作品，都係要完全豁免嘅話，咁其實係咪真係違反咗基本法呢？多謝。正方有1分鐘嘅準備時間。
準備時間結束，請正方答辯。多謝有方同學提問。有方同學話你嗰個公約嗰度話唔應該損害到嗰個作品嘅權益啦。公約係講啲咩咧？係唔應該刻意咁盜版。咁戲仿係咪盜版定係創作先？有方同學一直避開就唔講，算啦。咁我哋不如講下世界人權公約第19條啦。佢話人人都有主張言論自由同埋表達意見自由。咁有方同學都唔知咩係盜版，咩係戲仿嗰陣，就喺度打壓戲仿。究竟呢個係咪就違反咗世界人權公約咧？有方同學你如果都係唔講唔緊要，不如睇下頭條新聞，睇下全家福錄手啊，佢哋都係戲仿㗎。咁有方同學認為佢哋係創作定係抄襲咧？如果係創作嘅話，就算有商業利益都好，佢哋真係收到錢嘅喎。但係問題咁係咪等於我要俾人用版權條例告咧？版權條例係保障你嗰個創作嘅時候，但係你用一個版權係一個保障創作嘅嘢，就告我哋啲戲仿嘅創作，究竟呢個係咪真係合適嘅做法咧？有方同學避開唔講究竟佢點樣豁免，咁係咪發言咧？現在請正方作第二次嘅台下發問。奇怪嘅喎，佢話完全豁免嘅話咧，可能會誤導啲市民，令到啲市民咧誤墮法網。咁我方咧就想問有方同學一個問題啦。咁究竟係咪因為可能會有市民誤墮法網，就直情連戲仿本身嗰啲作者嘅權益都唔應該受到保障咧？多謝各位。反方有1分鐘嘅準備時間。準備時間結束，請反方答辯。試咪。剛才有方同學咧就問我哋，既然唔清楚點解仲會誤墮法網啦？其實今日有方同學咧係提出咗話戲仿作品係應該獲版權條例下完全豁免，正就係因為有方同學你嘅戲仿作品定義唔清楚，令到呢條法例含糊不清，令到市民唔知道點樣先為之戲仿作品，咁所以咪令到市民容易誤墮法網，所以條辯題咪唔應該成立，唔應該將戲仿作品完全豁免咯。再者啦，今日有方同學你話要保障戲仿作品原有人嘅權益，但問題就在於今日你完全豁免咗之後，原來對於嗰件作品嘅原創人，佢可能嘅作品俾人侮辱咗，俾人攞去牟利嘅時候，都完全冇追究嘅權利。有方同學今日點解仲要完全豁免啊？係咪保障咗市民嘅權益，就要剝削咗個作品原持有人追究嘅權利呢？請有方同學解答清楚，多謝各位。請反方作第二次嘅台下發問。試咪。在座
場各位大家好，有方同學如果我將電影《哈利波特》海報入邊嘅顏色改晒，原本底色轉晒做藍色，喺側邊加好多條蛇，用嚟諷刺將海報用色沉悶、構圖太過簡單，跟住賣俾廣告商等刊登。依照有方同埋嘅講法，咁樣有諷刺又有加入個人意念，我嘅行為又係咪可以獲得完全豁免呢？多謝各位。剩翻咗1分鐘嘅準備時間。準備時間結束，請正方答辯。試咪。首先好多謝有方同學提問，有方同學就話啦，如果將哈利波特嘅海報轉顏色，加2條蛇落去，然之後就賣俾廣告商。首先有方同學，我想澄清一樣嘢，就係戲仿，如果佢真係有加到自己嘅元素，係嬉笑怒罵、諷刺滑稽嘅話，佢的而且確嘅戲仿哈利波特咁樣改，當然係可以啦。但係我就想問翻有翻同學啦，你話賣俾廣告商啫，但賣咗上去哈利波特點解就會因而受到損害？點解呢？你可唔可以詳細講下清楚呢？再者，如果你講到今日個海報係變得咁少，佢所轉發嘅程度係咁少嘅話，點解佢會賣到出去呢？有方同學，你可唔可以詳細解釋下點樣損害到個原作者利益呢？我方今日見到嘅戲仿，例如全家福路上面個 Godfather， 佢將 Godfather 變為 Get-Father， 究竟兩者係咪即係有方同學今日講到個差別咁細呢？ Godfather 轉個身同埋 Get-Father 轉身係一樣㗎，但係所帶出嚟嘅效果係完全唔同。你見 Godfather 佢會覺得佢係好嚴肅，但係 Get-Father 會係點呢？多謝各位。請正方作出第3次嘅發問。大家好，胡夏嘅那些年改咗做那些年，我們不能一起選的特首，講嘅係評論政治；進擊之巨人改做進擊的蝗蟲，講嘅係諷刺時弊；陳奕迅嘅歲月如歌改做還我歲月如歌，做嘅係娛樂大眾。想請問有方同學，究竟戲仿係唔係創作呢？如果係，即使用嚟牟利，又何罪之有呢？請有方正面回應。多謝各位。反方有1分鐘嘅準備時間。準備時間結束，請反方答辯。主席、評判在座各位大家好，多謝頭先有方同學嘅問題啦。有方同學頭先所講胡夏等等那些年嗰啲全部都係創作，但係你都係用咗人哋嘅意
念，偷咗人哋意念，咁咪有問題咯。嗱，我哋如果用100%自己嘅意念創作，咁梗係冇問題啦。嗱，有方頭先所講嘅例子，可能係冇損害到原有人嘅利益，但我哋可以見到領匯頭先我幫一副業都有講過，領匯嗰個例子其實係令到佢哋個計劃最後夭折咗，令佢哋蒙受上利益嘅時候，咁點解我哋仲要去豁免佢哋呢一個嘅點解我哋仲要去豁免佢哋呢一個嘅戲仿作品呢？多謝各位。最後有請反方作最後一次嘅台下發問。是咪？在座各位大家好，今日聽完有方同學所講嘅嘢之後，我突然間覺得好驚，因為咧，我今日咧就將我一幅原創嘅漫畫咧就擺上咗去互聯網啦，點知發現咧有人將我嘅對白咧改晒做粗口啦，加入咗原作冇嘅新元素啦，嚟諷刺我幅畫畫得唔好喎。咁樣我就覺得我絞盡腦汁諗出嚟嘅作品咧，俾人侮辱咗啦，更加失去咗我嘅原作所含有嘅意思。咁有方同學所講嘅喺戲仿作品喺版權制度之下獲完全豁免嘅話，咁樣又點樣可以保障到我嘅權益呢？多謝各位。正方有1分鐘嘅準備時間。準備時間結束，請正方答辯。是咪？多謝有方同學嘅提問。嗱，其實有方同學咧都認為咧，其實係加入咗新元素㗎。但我想問有方同學，點解版權條例係保障你唔俾人笑咧？今日辯題所講嘅版權條例講緊嘅係保障人唔俾人抄襲啊，有方同學。咁我想問有方同學，點解佢要保障佢意識係咪不良？係咪會俾人笑咧？我哋見到如果有色情不良嘅資訊，可以用淫褻不雅條例去告佢；如果有誹謗成分，可以用誹謗去申訴。有方同學今日係咪錯理解咗辯題？理解咗版權制度呢？多謝各位。台下發問結束，現在進入自由辯論嘅環節。現在宣讀賽規。自由辯論嘅發言必須喺兩隊之間交替進行，先由正方1名隊員發言，然後由反方1名隊員發言，雙方輪流發言，直到時間用盡為止。各隊嘅耗時累積計算，一方發言結束落座，即開始計算另一方用時。每方各有2分半鐘嘅發言時間，喺總時限內，各隊隊員嘅發言次序、次數同埋用時都不限嘅。如果一方嘅時間用盡，另一方可以放棄發言，亦都可以輪流發言，直到時間用完為止。而放棄發言不影響計分。喺法定時間完結前1分鐘，計時會鳴鐘1下，以示發言時間即將結束。喺法定時間終止嘅時候，會按鐘2下。時議辯論員須立即終止其演詞，而不終止。主席將立即終止其演詞。現在先請正反雙方試一試咪。是咪？請問正反雙方對自由辯論嘅賽規有冇任何疑問？如果冇疑問嘅話，自由辯論正式開始，先由正方開始發言。請問有方同學究竟認為戲仿係創作定係抄襲呢？係創作，有方同學，但係如果個創作俾人攞咗去牟利，點解仲要豁免呢？點解創作就唔可以牟利咧？唔好講戲仿啦，平時嘅手機都有三星，都有蘋果㗎。咁係咪因為咁樣一個創作牟利就用版權條例嚟豁佢咧？正
有可能如果我一個意念俾人盜用咗嚟牟利嘅話，咁點解係你應獲得豁免呢？如果係盜用，究竟係創作定係抄襲咧？有可能你話加入咗新嘅元素，我一個意念俾你用咗之後，你攞去賣錢，咁樣會唔會鼓勵到原創呢？有方同學你真係承認咗戲仿係創作啦，咁其實創作點解仲要俾版權條例告咧？有方同學正面回答。俾版權條例告嘅原因係正就在於冇保障到原創人嘅利益咯。一個故事橋段，我講嘅係徐步安良，講緊嘅係正義。你喺入邊講晒粗口，醜化晒人物，作為原創人係咪都能夠接受？有方你今日所講嘅粗口或者係傷害原本嗰個形象嘅話，係咪真係今日辯題所講嘅版權制度下所監管嘅咧？可唔可以正面回答呢個問題？有可能講到啦，如果我哋講晒粗口，你話今日要鼓勵創意啊嘛，我寫出嚟嘅作品俾人改晒有粗口，我都冇辦法追究嘅時候，我哋今日點解仲會係鼓勵到創意咧？其實有班同學都一直對戲仿存有偏見，乜全部戲仿都係講粗口咩？不如你睇翻頭條新聞啦，頭條新聞人日都睇㗎，佢都係戲仿嚟㗎。咁同學，你認為咁樣係咪就唔應該存在咧？因為頭先你講到咯，你話唔係全部係粗口嘛，咪即係有部分係粗口咯。版權原創人嗰個作品俾人咁樣侮辱法嘅時候，你都話要鼓勵創意，仲係咪合理？係咪違反咗世貿嘅原則？咁即係你係因為粗口而告佢，唔係因為抄襲啦。咁係咪仲係用版權條例嚟告佢咧？唔係用版權條例，用咩告佢咧？例如誹謗人如人身攻擊咯。咁可能版權條例就係保障創作啊嘛，你話用誹謗嘅話，咁點解你今日仲係一個創作咧？有個我一時又話利益，一時又話保障創作，咁你揀邊樣咧？你話戲仿作品完全豁免係咪置原創者嘅利益於不顧？有同學有冇逃避問題？你直接答我。因為一首歌有30句歌詞，我有3句俾人改咗做諷刺，俾人擺咗落去賣啦，我係咪都係唔能夠追究？咁既然諷刺點解唔得咧？頭條新聞都係改你啊，3句係咪就唔夠咧？有可能都話啦，可以俾人攞咗出去賣啦，咁咪即係話我嘅創意原來創作出嚟俾人任用咯，咁咪係損害咗我嘅利益咯，點解仲可以豁免啊？既然有方學今日承認呢個係新嘅創作嘅時候，點解唔可以牟利咧？有可能係咪只要係諷刺時弊，無論係做乜嘢都好，我哋都一定要豁免？有方同學，你只要係諷刺時弊嘅改作，係咪就唔係創作？有可能諷刺時弊加入新嘅元素，咪係創作咯？而家你講緊定義咁模糊嘅時候，你點樣確保市民能夠分辨乜嘢係戲仿作品？有方同學，你講到定義咁模糊嘅時候，點解可以話所有嘢都係抄襲咧？有人都話啦，定義模糊，原來市民誤墮法網嘅時候，你今日點解仲可以話辯題成立？點解仲可以話戲仿作品完全豁免？最根本嘅問題，你點對待戲仿？豁免完全豁免定部分豁免？因為今日話要完全豁免啊嘛，你就要解釋清楚俾市民聽，你到底點樣嘅戲仿作品先能夠豁免？原來你令到市民誤墮法網嘅時候，你點樣保障市民嘅權益？有方同學唔好逃避問題，你揀邊個做法？因為你今日話要完全豁免，我方反對唔係一定要提出一個最好嘅方法，問題就在於有可能你個方法今日咁差嘅時候，點解仲要繼續做？有方要話咁差即係有比較啊，但係只係話唔揾最好，咁邊個方法最好咧？因為單睇我哋加入咗經濟嘅元素，已經係一個更加好嘅方法啦。有方同學你再問翻你啦，一幅漫畫作品嘅話語俾人講晒到粗口，係咪原創者都唔能夠追究權利？但係有方同學真係部分豁免，兼且用經濟原則。咁版權條例係點樣用經濟原則咧？係超乎輕微的經濟傷害。呢個條例係咪模糊咧？你點界定咧？有方同學詳細解釋。有方同學咁都仲好過你唔俾原創者有任何追究嘅權利啊！有方同學市民點樣判別佢嘅戲仿作品到底有冇戲仿成分？即係有方同學用經濟原則濫用嚟告戲仿作品合唔合理咧？佢都答唔到㗎。經濟超乎輕微係點嚟定㗎？佢兩個都係所謂嘅模糊，你咁點比較出我哋嗰個根據佢真係有冇做過咁就係錯咧？嗱，模糊點界定咧？嗱，你俾過，譬如話你係歧視都可以話你有模糊，所謂模糊㗎。但係咪咁我就話所有嘅歧視都係合法嘅咧？唔係㗎嘛。同樣道理，而家我哋戲仿如果呢件事係啱嘅話，點解我哋唔係保障佢，而係因為所謂嘅模糊而去打壓佢咧？你所謂經濟立場你都未講清楚嘅時候，就話我方模糊嘅話，有方同我哋反映佢根據存唔存在咧？再講啦，其實有方同學都承認戲仿係創作一條版權條例咁保護創作，但係依家我哋見到係版權條例係去限制去打壓創作嘅時候，呢個係咪就係自相矛盾？呢個唔諷刺咩？終於時間，現在雙方嘅結辯有2分鐘嘅準備時間。
準備好請問計時司儀。試咪。主席、評判、有方同學在座各位大家好。其實咧，今日雙方有一個幾大下嘅分歧點嘅，就係在於衡量辯題嘅標準。有方同學今日認為咧衡量辯題標準是應該側重於公眾，認為俾到完全豁免俾到創作空間公眾咧，就可以令到公眾有呢個使用版權嘅權利啦。而我方就認為應該平衡兩者利益，冇側重於某一方，喺公眾有創作空間嘅同時，亦都要顧及版權持有人嘅利益。其實咧，第二，我方今日有問過有方同學一條問題，究竟金寶湯隔離加咗隻碗，10句歌詞改咗一句，呢啲算唔算戲仿作品？但係有方同學今日冇答過㗎，只係單方面咁話我方連抄襲同戲仿都分唔清。其實有方同學今日都釐清唔到戲仿嘅定義究竟係乜嘢，究竟點為之戲仿嘅時候都唔知道，有方同學點樣可以話完全豁免呢？第三，有方同學，其實我方今日冇表示過我方今日要打壓戲仿作品呢樣嘢，我方今日並唔係話要打壓戲仿本身係冇問題㗎，但係如果所謂嘅戲仿係侮辱咗原作嘅話，我哋就唔應該犧牲版權人嘅利益，又由戲仿又由作品完全豁免。第四啦，有方同學今日支持辯題主要嘅原因係因為戲仿可以提高創作空間，鼓勵創作，但係究竟係咪真係可以鼓勵創作呢？首先喺戲仿作品方面，其實我方今日多次問過有方同學喺定義唔清楚嘅情況之下點樣鼓勵創作，但有方同學並冇回答過。其實有方同學今日都知道，不論係3歲定80歲，都好難界定究竟乜嘢係戲仿作品。可能我今日一心以為自己所創作嘅就係戲仿，但其實原來唔係嘅喎。大家對於自己創作係咪戲仿都感到唔肯定，難以去判決嘅時候，創作仲有機會分分鐘會墮入法網，鼓勵更多人創作嘅可能性又點會存在呢？而喺原作方面啦，今日有方同學為咗鼓勵戲仿作品就唔理原創人嘅利益，就算作品被損害，將入面嘅內容改到面目全非，甚至俾人攞咗去賺錢，有方同學都唔會俾版權持有人呢個追究嘅權利，咁樣人又會唔會放心創作呢？其實咧，再者啦，有方同學今日講到其實戲仿作品根本就損害唔到版權持有人嘅利益，但係有方同學今日舉出咗一啲例子去證明咗損害唔到利益，佢好單純咁以為有一啲唔會損害利益嘅作品就唔使保障原作者，但係其實今日係咪因為有一啲損害唔到原作者嘅利益就代表唔使保障佢哋呢？我哋今日係咪見到有學生唔使着有唔少學生都識得自己着校服返學，就代表校規唔使定明學生唔使着整齊校服返學呢？再者，我哋今日亦都見到領會等呢個例子，因為戲仿而損害咗版權持有人嘅利益嘅時候，完全豁免係咪會令佢哋失去保障呢？其實我方今日多次問過有方同學損害經濟嘅問題點樣解決，但有方同學冇理會過，因為有方同學都知道我哋今日唔可以因為戲仿作者嘅權益就唔理原創者嘅利益啊嘛。其實有方同學今日我哋應該要平衡兩方面嘅利益，而唔係單方面只側重於某一方。我哋見到世界各個公約都指出，公眾嘅利益應該得到保障，但係同時亦都唔可以忽視版權人應該有嘅權利。佢哋一指出，當版權人利益受到損害嘅時候，佢哋應該有權受到保護同埋作出追究。其實今日就好似市民有言論自由咁樣啦，有言論自由唔代表我哋唔需要為自己講嗰樣嘢負責任，更加唔代表我哋唔需要顧及人哋嘅感受或者可以剝奪他人嘅權利。睇翻今日嘅辯題，我哋有表達嘅自由，可以用戲仿作品去表達我哋嘅意見，但係咪咁樣就可以表示我哋想做乜就做乜嘢呢？因此今日完全豁免戲仿作品唔需要受到版權法嘅限制，以及喺版權制度下嘅法律責任，可以任由佢哋損害原創者利益，而原作者只可以無奈接受，完全冇追究權利，有違國際公約嘅協定，因為辯題理應不成立。有方同學今日同時都睇唔清楚一條法例對於一條清晰明確法例嘅重要性，有咗一條清晰嘅法例，市民先知道邊啲嘢可以做，邊啲嘢唔可以做。如果唔係嘅話，法例又點可以保障到社會唔同人士嘅需要呢？就好似今日辯題咁，有方同學今日貿然話要完全豁免作品，所以今日辯題理應不成立。多謝各位。反方結辯雙嘅發言時間為4分04秒，冇超時，無需扣分。最後有請正方嘅結辯作結。試咪。在座各位大家好，其實今日有方同學嘅立場好奇怪㗎，佢由主辯一副二副都冇同我哋講過戲仿究竟係咩，係抄襲定係創作呢？冇講過㗎。好啦，到方逼問佢啦，到頭客終於講出嚟，佢話有抄襲意念，但係亦都話有加入新元素，究竟戲仿係啲咩呢？都知有邊嘅時間。
對方義父好清晰咁同我講，係啊，佢係一個新創作嚟㗎，但係又唔可以完全豁免喎。有方同學，你今日對戲仿究竟係點呢？跟住有方同學又話：我哋今日對戲仿嘅定義唔清晰。我方今日好明確講過啦，由主編到義父其實都講咗戲仿係滑稽、諷刺、評論，加入自己嘅新元素，一個再轉化、再創作嘅新作品。有方今日話定唔清晰，唔清晰喺邊呢？而有方今日其實單單企喺一個原創者嘅利益去行出去睇嘅話，究竟係咪偏頗辯題呢？佢話我哋唔清晰嘅定義，但係當中商業個輕微利益究竟又點樣釐定？有方同學冇講過，今日有方係咪雙重標準呢？當今日根本版權制度呢個輕微利益都唔係一個所謂清晰明確嘅法例嘅時候，有方究竟你想點咯？有方其實今日如果用咗話戲仿係一個抄襲嘅話，但我今日講嘅係咩呢？戲仿係唔可以抄唔到㗎。某程度上，戲仿的而且確有模仿原作品嘅元素，但係更多係創作者閒暇時候嘅滑稽玩意，對時事社會嘅諷刺，充滿咗創作者自己嘅創意。無論係網民對前特首曾蔭權所講我要做好呢份工嘅競選宣言，戲仿成為適用喺各行各業嘅語句，例如地盤工人嘅我要鑽好呢個窿。八達通司，我要整好八達通，甚至係天文台，我要測好呢個風。又有網民針對亞視藝員部人才匱乏，改劃咗無線嘅劇集《十兄弟》劇照，十兄弟都係由亞視台主陳啟泰分身擔任，激發咗社會對亞視積弱嘅關注。原作品同埋戲仿根本係唔同嘅嘢，一支係紅酒，一支係提子汁。雖然兩者望上去乍眼可能有啲相似之處，紅酒甚至係提子汁發酵而成，但大家仔細望下，甚至一飲就知道兩者分別甚大。有方今日話分唔到，究竟係佢唔想分啊，定係真係分唔到呢？而有方今日又話，因為原創者會因為戲仿而利益受損，所以就唔得啦。但係我方今日就想問一個問題：有方你咁樣講，係咪覺得戲仿一個抄襲先，而且同原作品係分享同一個市場？但係今日有方都承認戲仿一個再創作有個人風格創意在內嘅話，有方你今日係咪自相矛盾呢？作者點解戲仿一定會瓜分原作利益呢？我方講過啦，戲仿嘅特點係滑稽諷刺，戲仿創作者為咗有最大嘅噱頭，絕大部分為求令戲仿同原作品信息風格不同，甚至係相反。例如倫敦奧運開幕式歌曲《Hey Jude》就俾網民戲仿成為一首叫《Hey Jude》嘅歌，甚至話呢首歌係1928年毛澤東喺井岡山為咗思念遠方嘅朋友朱德而作，同原創《Hey Jude》無論係立意、創意、信息完全唔同。有方同學今日話會損害利益，點樣損害啊？有方又講到兩次講到一個例子，就係領匯，佢話領匯個海報活動就俾人寫咗啲粗口上面，然之後就個活動被逼腰斬。但我方畢竟有個問題，就想問點樣腰斬呢？有方同學都冇講過，究竟點解寫咗啲粗口落去佢就會腰斬嘅時候，究竟點樣損害利益？有方你可唔可以詳細解釋下呢？今日有一啲創作者將歌曲無賴戲仿成一首叫《河蟹》嘅歌曲，歌詞係咁㗎：我改歌千百首，香港的自由，憑上載意上口，內心也落透。為何來山走我政府的河蟹，預備坦克全面的破壞？呢首歌詞講咗佢哋對戲仿嘅心聲，有方同學你聽唔聽到啊？多謝各位。正當葉建桑嘅發言時間為4分06秒，冇超時，冇需各位。